球隊啦，大家都對過佢啦，係咪都知道佢哋真係犀利嘅。咁啊，主隊咧就係小飛象嘅，小飛象你哋喺台嗰邊嘅小飛象，逍遙小志強就喺門口呢邊嘅，就喺門口呢邊。好啦，最後今日重頭戲決賽爭冠軍，雖然佢哋兩隊都係識得，就希望你哋努力啲。決賽啦，我哋嘅公開組，好開波啦！就係由主隊嘅小飛象開波先。哎呀，大家一開波未熱身啊，頭先都講咗啦，係咪？大家啲骨頭硬啲，跟住所以控制唔到個波。咁我又要過嚟認識下兩隊球員先啦，因為即係呢兩隊都好勁嘅。放下先。咁我介紹小飛象先啦，小飛象嘅守門員就係蔡志輝嘅。好入。然之後咧，佢哋嘅隊員就有10號嘅李國華啦，出場仲有11號嘅陳偉祥，就係呢一位啦。又係經常入波嘅射手嚟嘅，仲有15號嘅黎志輝啦，黎志輝，跟住仲有26號嘅彭偉，好啦，後備嘅仲有郭培啦、謝文華啦。緊張先，好啦，咁啊，另外逍遙小志強嘅守門員就係易成雄啊！哎呀，佢個雄同我個雄一樣嘅，阿雄哥，守門員就係雄哥，跟住隊員有呂永強啦、陳應生、劉桂發、謝達強，我有阮石康同埋梁兆偉嘅。好靚嘅掃把嘅傳球啦，中間穿過，但係過唔到，大家有少少經驗嘅就見到佢哋幫大家捉路啊！推波停波，咦有冇女子隊嘅隊員喺度？我哋睇下男子隊踢波嘅時間，其實佢哋俾波咧都係黐輕啊！哦，起㗎！踢咗。暫時嘅控球或者冰場喺前面就前鋒場做嘅。全身左腳射好喎！我哋嘅128號啊，強啊，謝達強，即係唔係是男出女啊？唔係，即係唔係咁變波啊！兩隊如果真係識計嘅，大家其實係留意佢哋咩？留意佢哋冇波嘅球員嘅幫波啊，佢哋嘅走位啊，佢哋喺邊度跑步？跑步。跑步呢啲情況咁啊，蝕咗一個叫做125累積犯規1次。
哦，藍衫24。哎呀，捉到許諾啦！不過咧，起腳咧亦都過唔到呢個守門員。大家都話你扯開啲，咦，球證旁證話啦，所以我哋有個助理裁判喺呢條邊線，因為呢邊咧就比較難睇到佢有冇出界。離開3米，好靚嘅底線出嚟，好角球。好啦，防守集唔集中咧，大家要睇下啦。我哋睇波咧，睇下佢幾個位置啊。係啊，你睇幾個位置。冧咗 ，OK， 唔該。攔截成功。俾封住。哎呀，接到，哎呀，心急，心急，再組織過。粉紅31號。冇辦法，呢個死角嚟㗎，不用自責啊嚇，死角位。14號啊！冇辦法救㗎呢啲，太邊啦！射手其實佢都係我哋 YMC 上次亞洲杯嘅主力同埋射手嚟㗎啦，大家都知道佢好似攞神射手個聯賽，我記得，我記得就係不嬲都入波㗎啦，唔驚訝㗎啦，佢係。哇！新手厲害，咩事？佢做咩啊？佢做咩係咁吹啊？執翻嗰個嘢跌咗出嚟。哦。哇！咁都擋到，用咗好多個波，都唔使執波。換人，哇！
後當入啊？入啊，屬於哦，冇入咗禁區咩？冇入禁區。省中人嗰個大標誌嚟嘅，省中嘅人。跟住就喺個人嗰度射勢咁樣。係咁佢標前嘅時候。哦哦。呢個能你冇踢咩頭先？輸咗啦都，我踢70。夠唔夠70？75啊！你夠唔夠？始終唔呢個。藍衫54號兩發。好緊張，啲聲音表現得好緊張，我都緊張埋。哎呀，入唔到啊！冇晒點解嘅？哦。嚇，咁都唔得嘅咩？遞起隻腳啫喎。好嚴嘅。有咗咩啊？OK，2比0嘅戰局咧就係維持，所以恭喜逍遙小志強啦！好啦，去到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要準備翻獎勵啦。休息一下，我哋拜拜拜拜。場就會開始我哋嘅頒獎禮。咁我哋嘅歌手啦，可以歌下手。好冇？4隊最後尾嗰4強嗰4隊可以出嚟呢個。